咁有觀眾問咧，就係八字同風水真係會影響命運咩？咁我仲可唔可以改命啊？咁咧，首先第一個點咧，我要同大家講，我哋要相信一樣嘢係人各有命嘅，即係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人生劇本嘅，所以八字就一定係影響咗呢個命運嘅，註定咗我賺100萬就賺100萬咧，唔係。咁咧，我想講咧，佢係一個幅度喺度嘅。簡單啲咁樣講啦，譬如話你都係一粒蘋果嘅種子，同你同年同月同日同時出世嘅人咧，佢就唔係你嘅種子，唔係香蕉嘅種子，佢都係蘋果嘅一個種子。風水係乜嘢咧？呢粒種子佢係一個土壤好好嘅地方，譬如話喺富士山下邊嘅一個生長基地度生長嘅呢個蘋果啊，咁佢肯定係自然就會生長得靚啲啦。咁啊，呢粒種子咧，佢去到非洲喺啲好惡劣嘅環境裏邊咧，可能生長得差啲啦。咁呢啲就叫做風水啦。風水唔同，你喺唔同嘅五行磁場環境裏邊咧，呢一粒種子對你嘅命嘅加持嘅力量咧係唔同嘅。當然啦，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啦。仲有後天嘅一啲叫做修持啦，譬如話你行善積德啦，咁啊天地神鬼係幫你記錄緊噶嘛。當你記錄得越多嘅時候，代表咗你嘅呢個業力咧就燒得越多，咁你行嘅路咪越嚟越順暢咯。所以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四積陰德五讀書，六名七相八敬神，九交鬼人，十養生，任何一樣其實都係影響住我哋嘅生命變化嘅。所以你話命係咪可以改嘅？我可以好核心同大家講，只要大家可以行上呢個修行嘅道路裏邊咧，其實我哋會教大家第一步係點樣去改，第二步係點樣去改，任何嘅嘢都係我哋嘅內心嘅投射。最大嘅風水係人心，當我哋嘅心能夠改得好嘅時候，其實你呢個人生嘅劇本自然就會變得好精彩，你都好 enjoy 喺裏邊㗎啦。